想喊啊！唉，我想話眼淚飛緊出嚟，因為我太幸福啦，幸福到我想大叫，幸福到唔知點解可以咁幸福啊！唔知明唔明？我而家聽緊好好聽嘅歌，好溫柔嘅歌。啱啱睇咗一個好溫柔嘅字句，佢話法國人唔講話我哋而家30歲啦，佢話我哋有30年，我覺得好好啊，好大家明唔明嗰種感覺啊？因為我經歷咗嗰段嘅歲月啦，所以我擁有佢哋咯。我覺得好好啊！呢句説話，之後然後我而家有一個好幸福嘅狀態啦，同屋企人去咗旅行，我有我自己一個人嘅時間啦。雖然發生咗啲唔順利嘅嘢，即係唔想發生嘅，例如流血啦，例如唔見嘢啦，咁但係就係唔係最重要嘅嘢咯。所以只要你好 focus 喺而家呢一秒，其實根本冇嘢係重要。係啊，即係我就覺得我而家呢一秒生存得好滿足。我覺得人生好圓滿啦，個心好 full。我唔知有啲咩可以再講啦，因為好跟住然後我而家係去緊飲我最中意飲嘅咖啡，所以今日係有啲頻撲啦，今日係有啲攰啦。一陣飲完咖啡仲要去買藥妝啦，因為日本好平啦，啲眼線一定要買。但係好幸福啊，好幸福啊！我唔係因為去日本所以好幸福咯，日本已經去過，但係即係同一個地方係冇乜特別咯。但係就係莫名其妙嘅內心係好幸福，好想記錄呢一秒，同埋好想喊咯，因為我唔知啊，真係好想流眼淚。我發現，因為頭先我感到好幸福嗰個瞬間，嗰個時段，雖然我而家好幸福嘅嗰個，即係心入邊由心發出嚟嗰個強烈嘅感覺，即係一個 feel 就係。然後呢個 feel 係唔係因為達到咗某一啲 condition，例如我去到一個我好想去嘅地方，一個我夢寐以求，我一定要去睇北極光，我一定要睇到，即係我嘅願望係睇到一個好靚嘅日落。即係呢啲唔係一啲 condition 嘅嘢啦，即係完全冇，係一個某個好 random 好普通到一個普通嘅瞬間就係，或者可能有陣時你夢寐以求。可能我夢寐以求好想睇北極光，好想睇到日落飛車，但係最後可能去到之後冇我想象中咁澎湃，冇咁激動，冇咁開心。但係我自己係覺得嗰個瞬間就係咁 random 咯，幸福嘅瞬間就係咁 random。只要你感受到幸福係每一秒都可以成為你最幸福嘅一秒。暫時我唔會將呢一個定義成為我2026年最幸福瞬間，因為我相信未來今年啱先開始，即係都唔係啱開始，已經4月，即係4月仲有好多個月啦，所以我相信我未來嘅我會更加可以即係有啲更加開心嘅、更加幸福嘅瞬間。但係我自己係今個星期最幸福，不過啱開始呢個 trip 係好開心。
所以我會繼續 look forward to 更加未來更加多美好嘅瞬間。唔需要最幸福，但係有各個小小嘅美好瞬間都係好幸福。我而家個頭好亂啊！拜拜，我要返酒店啦，我唔可以錄片，我要揾下我酒店喺邊度。總結就係希望大家都可以揾到大家少少嘅幸福碎片，同埋唔一定期待某一個瞬間先至幸福，即係你唔需要達到某一個 condition 先幸福，因為幸福就係咁隨心、咁隨意，只要你接受就會好幸福，就係咁。祝大家生活愉快，拜拜，身體健康，跟住平平安安，好啦，先瞓覺啦。